開始新嘅開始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步步高升，萬里行大運，恭喜恭喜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余文昌啦。係啦，今日咧就同我拍開箱片啦。係啦，買咗呢個嘅嘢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去網上買嘢啦，網上買淘翻嚟啲嘢啦，淘翻嚟嘅，網上淘翻嚟啲嘢。我而家就開箱噶啦，住啊，係咩先？係呢啲啦，大家都睇個牌仔啦，就因為我買呢啲做咩咧？即係呢啲嘅正方形呢啲牌仔啦，就呢啲啦，呢啲正方形呢啲牌仔啦，攞出嚟俾我睇下先。係啦，正方形呢啲牌仔啦，係可以出咗嚟啦，即係有啲即係我可以連埋咩咧？連埋呢啲紙啊，呢啲卡紙啊，佢就係點用咧？就係將呢啲類似呢啲卡紙，呢啲你哋寫嘢，你哋寫咗啲嘢啦，寫咗啲名啦，寫咗啲咩名啊？嗰啲咧就攝入去呢度，然後冚翻蓋，代表咗個鎖匙扣噶啦，第一枚嘅自製 D.I. 嘅鎖匙扣噶啦，就係咁噶啦。得，第二個開箱嘅就係呢盒咁大盒嘅嘢啦。我唔知咩嘢嚟啫喎，我拆嚟睇下先呢度。我拆下睇下咩嚟先，入邊係咩嘢先？哇！聖誕節完咗係咩日子啊？就係噔噔噔噔噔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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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餐咚咚咚咚咚咚餐，係新年啦！係咪個新年嘅裝飾品啊？係咪好靚咧？